2025年10月27號夜晚，煮琴日買嗰啲青銅，剪咗個頭，呢啲係廚餘。今晚就食炸豬扒、氣炸鍋豬扒、菜飯咁樣啦，搞掂啦。剪開嗰啲豬扒炸咗先。今次炒菜我試下用蒜蓉頭版醬加少少麵豉醬，加少少水，跟住整啲汁。蒜蓉醬加麵豉醬，加咗少少油，逐少落嘅太多太長，再落咗啲美極湯，我將剩低嗰啲剪開一半先得，太長。終於都等到冧晒，可以擺晒落去。佢最衰冇蓋嘅呢個，得個 pan。如果唔係可以焗啊。喺呢個10分鐘反轉5分鐘，淋晒就唔係好多啦。而家5蚊都有 OK 啦。腳踢假人等。你唔夠咪就落咩啊？落美極啊！我都有辣椒絲。冇落味咩？冇喎，醃咗噶嘛啲豬扒。哦，咁啊夠味嘅咧。加葱啊！哎呀，愛葱啊！生嘅。生葱。你煎嗰陣時落埋去咧。我冇煎到，氣炸。咪炸嗰陣時，啲生葱邊度好食嘅啫？生葱。唔係咯。啲豬扒夠味，你試下啲菜夠唔夠味？啲豬扒好食，我唔知走咗幾多轉咧，4轉定5轉。周圍走啊！我去街鋪噶嘛，我係咁樣翻嚟又去，翻嚟又去。去翻啲菜夠唔夠味？黐埋晒。哎呀！夠啦，鹹啊！鹹啫嘛，因為攞麵豉醬，哦，又落咗味極。呢啲啊，食埋嗰啲豬扒就啱啦。